今日我哋嚟咗橫琴呢度食蠔，呢間叫咩啊？度咧叫做咩啊？依間橫琴蠔生態園。橫琴蠔生態園，係啦，睇下，因為佢呢個蠔嘅地方真係好大啊！天畝啊，一千米啫嘛，邊有一千畝啊？你人游水咯，我明游水都游水嚟。一千米啫嘛，佢攞千里啊！冇米唔止啊，好大東。六十丈定60丈一畝啊！係咪凍㗎？你啲蚊我。係啊，凍啊！咁樣。佢話係咁嗱，喎。呢個叫做姜葱蠔，大食晒啦，食晒買，仲有啲，仲有㗎，我撩開俾你睇，撩開睇下有幾大隻。咁大隻。啲菜又俾我哋食晒啦。啊，唔係，仲食剩幾少少。啲菜咧，自己種嘅就比較佢自己種嘅。係啊，你啲水洗下佢先。呢度呢個叫做蝦醬炒飯，阿美偉叫嘅，都幾得意嘅。呢個咧係咁冰冰嘅炆鵝，你食過未？係啦，凍食嘅蠔炆鵝。係啊，淨呢個我都係呢度養嘅，頭先見到佢哋啦。淨對鵝啊。係啦，仲有叫做蔗汁，一扎，今日一齊嚟嘅有家姐、姐夫、媽媽、三三，仲有我。